減完肥嗰個暑假。第一日翻學，我兩個尿兜啦，跟住我隔離個同學第一年同班嘅喎，唔認得你。係啦，佢望我，你 hello 我叫咩名咁啊？我叫 Herman，佢話咦我都有個同學叫 Herman，黐線，我屌我係你個同學，咩勁減30磅嗰啲，真係跌落俾攬翻扎沙，真係啊29磅你話啲咩韓劇嗰啲劇情係一秒變。不如我獨自升級啊！你而家我獨自升級，我獨自整容啊！所以佢就唔想同呢個男主確認關係住。中學生係好呢啲可能真係已經多呢啲嘢啊！唔係，我覺得中學生好嬲地呢一種嘅諗法咧，係即係要好大個好成熟先會諗。嗰時候你受過好多創傷嗰啲，已經係擔住支30幾歲喺後樓梯嗰啲先會，哎呀都係唔好唔夠膽愛啊！係啊，我怕痛啊！我不敢愛，我怕痛啊！16歲成本啊咁，16歲即刻啦！你仲要咁就手喎，仲要男女校喎。但係我想分享下，因為講暗戀嘛，我都有經驗。我哋嗰陣時好得意嘅喎，就係因為我哋係男校啦，但係我哋 A level 咧會考之後，原來佢會收女仔嘅。哎呀！咁就有提過呢個男校女生，係。咁就勁癲啦！即係你諗下，全校千幾個男阿姨都變女神喎，認真。冇錯，唔係喺我諗起 Mon Hun 嗰啲師姐。咁然之後咧，我 Form 1嗰年啦，有一個嗰陣時 Form 6嘅姐姐，係跟住佢係即係。而家諗翻可能就真係正常 average 啦，即係中上樣啊。咁但係你喺一間男校入邊出現一個中上樣喎，唔係阿姨喎。有花㗎嘛行出嚟？有啊，絕對係呢個千。跟住咧，我嗰陣時咧喺邊度咧，即係阿姨，因為會陸運會㗎嘛。跟住我嗰陣時吹長號嘅，跟住我就去有唔同社啦，即係你當藍社、紅社、綠社。咁我係當係綠社咁樣啦。我係走咗去個姐姐個社幫佢打氣，嗰個真係女神級咯，即係因為你諗下真係中上，但係係一班全部即係禽獸。你哋會唔會想幾個女監犯落去男監犯？係啊，你哋會唔會想入去讀啊？認真，我唔會咯，我覺得我哋女仔會好大壓力咯。同埋嗰陣時中一咧，又係中一啦，嗰陣時勁肥。跟住係幾肥啊？而家幾多倍嘅香文？有冇阿 B？ 3倍王阿 B 係邊個 ？XB 邊個係 XB 啊？喂，唔好講嘢，黐線唔好亂講。有冇嗰個程度先？我唔知你講邊個。咪有冇先？只可以話具體少少講下幾肥啊？肥過啲嘛，好肥喎，好肥。有咩人欺凌啊？冇喎，唔係嗰陣時咪姓死嘅真係。覺得係欺凌人嘅嘛，即係嗰陣時大隻啲。咁然之後隔離學校隔離有間男女校，咁有個小學，即係我小學已經係聖保 X 㗎啦，咁就升咗去嗰間喎，咁就好羨慕佢啦，男女校。佢話喂，你有個 friend 幾靚喎，介紹嚟識。跟住咁嗰陣時嗰係我人生。即係我好少暗戀嘅，我通常明，唔係通常明愛，明愛都想明。係啦，通常我中意就追嘅。咁係，所以我頭先就話，即係後生唔驚啦，試多啲咯。你最多唔得啫嘛，即係你。係我明嘅。我都覺暗戀係即係好早期啦。係啊，好早期。所以我哋拍過拖嗰啲，我唔同意你話中四咧，仲會哎呀中意嗰啲。係啊，同埋你暗戀極咧，你總會做一啲小動作俾對方知㗎，即係唔會真係咁隱晦咯。阿嫂知啊，阿嫂知。我嗰陣時好記得我改咗首我第一次填詞，因為我唔係好識填詞㗎，我改咗首《愛是最大權利》。你記唔記得啲歌詞？唔記得啦，唔記得。跟住寫咗張字手寫咁樣，我叫個 friend 俾佢，跟住 block 咗 MS。少少騎名啫。嗰陣時我就的起心肝減肥，跟住減一個暑假減咗29磅。哇！係啊，真係啊，愛情使人。佢有喎，跟住追翻我轉頭。哇！我呢個，我聽你講過呢個追翻轉頭。跟住我就不了。你 block 翻佢？不係好馬不吃回頭。真係 block 翻佢，咁有冇後邊嗰 part 幻想嗰啲人？FF 古仔喎。阿 Chan 話：阿 Chan 中話
後邊嗰 part 幻想過嚟，啱咩追翻嚟？唔係肥交翻黐線，唔係因為講下咧，我嗰陣正冇句不得啦，認真。真心，你攞翻 MSN 出嚟啊！誒，廣發將呢段片 send 翻俾大家，揾翻佢出嚟認真。我想對質啊，真係，我想對質啊，真係咩勁減30磅嗰啲，真係跌落俾攬翻扎沙嗰啲啊！因為我好記得，我減完肥嗰個暑假。第一日翻學，我兩個尿兜啦，跟住我隔離個同學咧，第一年同班嘅喎，唔認得你，係啦，佢望我，你 hello 我叫咩名咁啊？我叫 Herman，佢話咦我都有個同學叫 Herman，黐線，我屌我係你個同學，嚇到屌啊！真係啊，29磅你話咩韓劇嗰啲劇情係一秒變？不如我獨自升級啊！你而家我獨自升級，我獨自整容啊！唔係1秒嘛，我經過3個月嘅努力。但係同學嚟講係1秒啦。同埋我而家成日同啲小朋友講咧，唔好嗰陣減肥，因為我會唔高咯。我認同啊！係啊，我都係發育時期點減肥。我而家兒生仔咧，但係你好高咯喎！佢放溫嘛。其實我幾覺得身高係基因，不過算啦。我覺得點都有影響。關事㗎。我懷疑我嗰陣時唔減肥啦，我依家米9咋。FF 黐，一定 FF 㗎。陣啦，你繼續講好正冇對嘛，當聽住先啦，聽住先啦，大家。